大家好，我係十里銀灘宏大地產 Candy 啊。今日嘅話咧，想同觀眾朋友推薦呢一套單位嘅話咧，喺碧桂園十里銀灘3期愛琴海106方3房2廳1個廁所嘅呢套單位。咁呢套單位嘅話咧，我哋業主嘅話咧，保養得非常之新淨，而且家私家電都係比較靚嘅。家私家電都係比較新淨、比較靚嘅，隨時可以住嘅。咁我哋想先睇睇呢個櫃啦。我哋入咗門之後，呢個位置係放咗個叫做餐邊櫃嘅，即係餐廳嘅隔離都有個櫃咯，可以放紅酒啊，放其他雜物都可以，好實用嘅。咁我哋嚟睇睇廚房啦。廚房嘅話咧，而家目前就咩都有嘅。呢個微波爐啦，呢個雪櫃啦，呢啲煮食爐啊，呢啲煲啊，咩都有齊晒，隨時都可以煮飯嘅。睇翻呢個生活露台啦，呢個生活露台咧都比較大咯。呢度可以放洗衣機同埋呢個熱水器啊，仲可以放其他雜物添。平時開埋道門嘅話，呢個通風透氣都比較涼爽嘅。我哋再睇睇呢個廁所啦。廁所嘅話咧都比較乾淨咯，呢個業主都係比較中意乾淨嘅嚇，乾濕分離嚇。呢個係洗手台，連埋個窗喺呢度嘅，平時可以開窗嘅，所以都好通風嘅嚇。我哋再睇睇呢間房啦，呢間係兒童房嚟嘅，做咗一個上下米2嘅床，小朋友可以住喺呢度嘅，呢邊可以學習啦，平時咧可以拉埋個窗簾，好光猛嘅，太陽非常之充足。我睇翻呢間房啦，呢間房嘅話咧，而家就放咗一張1.5米嘅床，呢個位置可以放衣櫃嘅，但係咧業主佢冇放到，你可以自己放衣櫃，或者你可以放電視都得嘅。咁呢個係窗嚟嘅，呢間房就簡簡單單咯，都好舒服嘅。我哋再睇睇呢個餐廳咯，呢個餐廳嘅話咧係已經放咗一張餐台嘅，廚房出嚟就係餐台位。食飯又方便又近啲，咁呢套單位嘅話好新淨，106方，成個客廳同埋個餐廳位都比較闊綽，成間屋嘅話咧保養得比較新淨，而且你睇翻佢嘅家私，呢套梳化係非常之靚嘅，真皮梳化，好大方好大氣，包括電視又夠大啦，70寸嘅電視，呢個係電視櫃啦，同埋呢個茶几。成個燈飾啊，呢啲畫啊，同埋空調全部都好新淨嘅，所以呢個業主都算比較有啲品味咯嚇，設計都比較溫馨咯。咁呢間房嘅話係屬於主人房嚟嘅，而家有埋個衣櫃啦，同埋一張1.5米嘅床，1.8米嘅床，1.8米嘅床嚟㗎。咁呢個飄窗好大嘅喎，平時你可以坐喺呢度望住個海景係非常之靚嘅。咁呢個主人房嘅方位嘅話係向南嘅，直接可以望得到海景嘅，好靚嘅海景。今日天氣又好，藍天白雲。我哋再出翻個露台嚟睇睇啦。咁呢個露台位咧都係直接可以望得到海景嘅，呢度係有海景嘅。咁呢套單位嘅話咧，而家咧目前咧就106方嘅3房2廳1個廁所。業主嘅話咧而家急售而家只需要55萬就可以買到，紅本在手，隨時可以過戶嘅，送全屋家私家電，非常之抵買咯。如果對呢條片有興趣嘅話，歡迎訂閱我哋呢條片啦。如果觀眾朋友如果想睇邊一個小區嘅單位歡迎留言俾我哋可以隨時幫你揾啲筍盤介紹俾大家嘅。如果想出嚟睇樓嘅話，都係隨時歡迎聯繫 Candy， 我哋可以專車接送你出嚟睇樓嘅。OK，我哋下期再見，拜拜。